今日是1月13日，大家本来我是想讲大家好的，不过要修正，大家真的不是几好。你有没有供强积金？如果你有供强积金，你可能分分钟要买到盈富基金，或者你强积金入面应该可能会有到等等等等很多所谓被美国政府制裁的中资股。咁樣，如果買盈富基金而道富管理盈富基金道富環球，佢話佢會聽美國政府話，唔走去買呢啲被呢個嘅係美國政府係管制嘅中資股。如果咧特首竟然話呢個係市場行為，政府唔去管，講嘢啊！盈富基金为什么成立的？是政府行为而做出来的东西。现在盈富基金那个管理费是谁给的？香港纳税人，即是政府代我们纳税人去给的。什么叫政府行为啊？你给钱人家去做 NGO 就去搞到一塌糊涂，这个你叫做是市场行为，你政府不去管理，是不是？第二，金管局你什么话是要交回给他的监管委员会去负责？特首都说这个金管局有些叫剩余权力嘛，即是你有权啦，你不要卸薄啦。特首又卸薄说这个政府不是政府行为，是市场行为。金管局又卸薄，又说被人监管委员会去处理。監管委員會又我研究研究，研乜鬼好夠啫？有人賣白粉，差人係咪要拉咗佢先，然之後先攞啲白粉翻去差官驗啊？喺條街度驗好白粉先拉人啊？所以真係，所以係咪大家唔係幾好啊？1月13日，大家唔係幾好人，因為似乎我係特首想射博，金管局又想射博，等監管委員會佢話。这个我又不要理了，这样你怕美国政府不给你去啊？不回来香港啦，你一定要移民美国吗？所以这点我真真正正很希望不要说只是讲特首说这个就是霸权，人家的霸权行为，人家的霸权行为，你作為做一個是政府，你有沒有責任去保障我們香港人不受這個霸權行為的欺凌呢？1998年當時的政府就是有270多隻大鴨，包括索羅斯等等，來到衝擊港股匯，是對香港人的未來的財富生活造成很大的衝擊。咁樣夾硬炒法，呢個唔係霸權行為咩？係啊，霸權行為啊，不過唔係政府嘅啫嘛，金錢嘅霸權行為啊嘛。咁當時香港嗰陣時，港府點做啊？同我打個攞做咩啊？當時喺好多報紙上面，我唔敢講居功，亦都唔敢話咩嘢。係我第一個話，而家啲賊啊入到嚟你屋誒搶你嘢啊！跟住嗰幾句即係對你妻女做妻老婆做仔女做嗰幾句嘢咧，我係寫咗嘅，不過而家唔好講啦。有啲人話我咧講得太核突啦。你係咪需要作為個男人，你要揸支狼牙棒同佢死過啊？仲拿條藤條同佢做？因為佢喺你嗰間屋度搶曬啲嘢嘛，放火嘛，你仲用條藤條同佢對搏？梗係揸支狼牙棒同佢打啦，狼牙棒好殘忍喎、啊！你死咗就唔殘忍啊？係咪啊？係好簡單。所以當時我話：你如果入屋打劫嗰時，我點？我梗係揸支狼牙棒同你打過㗎，係好簡單嘅咋？呢叫保家衛國。所以唔好話
哎呀，你入屋嚟呢个打抢我哋，你啲霸权行为，哎呀，你点能够咁噶？你啲咁嘅霸权行为，哎呀，你点能够咁啫？你点能咁啫？你咁衰嘅啲霸权行为嘅？我唔系三姑八婆，我系男人，你系特首，你系需要保障香港人嘅利益。讲完，啊，仲要加多句，日后啊。人哋嗰啲美國政府霸權行為，將所有喺恒生指數成分股嘅中資股都全部禁曬咧，或者係將所有同呢個係有中國方面有要交易嘅中資股都禁曬咧，香港仲剩翻邊一隻股票喺恒生指數成分股入邊啊？你唔好話俾我知，得翻陣領展啊，領展都唔得啊！因為領展在國內都有商場，那唯一得回是什麼呢？唯一得回是什麼呢？地鐵咯，可能還要這樣叫地鐵以後千萬不要去跟這個呢切掉所有那些這跟國內的所謂高鐵聯繫，行不行？不行咯。所以想清楚吧，不要這麼怕事啦。在疫情上我都不想說了，你真的太怕事。你看看你們以前教你管治能力那班的英國佬，現在英國都全城可以是 lockdown 了，人家開始都後來是趕上，起先不肯做事，就即如好像香港現在不肯做事，於是你出現什麼呢？拖拖車，拖拖拉拉，拖拖拉拉，拖到而家嘅時鐘，可以講係好多香港人好辛苦噶。阿姐，你就高薪良準，之但係好多香港人食肆嘅夾反夫走出嘅，係冇糧出，真真正正係好辛苦噶。所以喺呢點入邊，你唔去管好嘅疫情嘅話，你係殺人於無形。英國政府即使以前教你哋所謂好高超嘅管治能力嗰班人，現在而家都知衰，用嚴厲嘅手段。美國而家都話所有嚟嘅人，所有坐飛機嚟，以前都話唔使管嘅，而家都話一定要有核酸測試。好簡單啫嘛，點解啊？因為有啲嘢之後。你怕事咯，英國、美國啲人之前怕事，咪怕怕下死出萬七人嚟啦。香港怕事係疫情咧，唔係咁容易死咁多人，不過啲人餓死啊嘛。唉，講事啦，恆生指數又係咁樣樣，死唔斷氣，升少少，咁而家去到咧28299。28298，我昨天給的阻力就是282，今天給的阻力250。現在在這點裡面是等等等等等等樣東西，開始是否可以沿著上去呢？要看著。我始終還是覺得接下來這一兩天恆生指數如果不能夠再上升而要回下的話，大家是需要考慮它應該有一個的是整固，不是說升浪跌完，不是升落跌完，是一個調整。聯想集團，不是我選的，是有朋友問的，之前曾經有一答過的，不過由於今天聯想有些特別的東西，所以就再拿出來講了。聯想集團你看看，你不要理會大手買，起碼過往那些冚唪唥都是每天都有這個是有資金流入的，很明顯啦，人家春光鴨嘛，去到這裡之後，去到這個中軸這裡，它就彈回上去了。咁點解呀？咁梗係啦，人哋知嘢呀嘛。咁呢啲咪喺呢度已經升上去囉。有個調整嘅時候嚟到呢度。咁有啲嗱呢度呢就好早啲人知嘢，咁炒上去囉。咁再跟住放下貨等等，即係後來遲啲人知嘢就炒啦。咁到我哋今日先知嘢，唉，咁真係唔知道點好搞啦。好嘛。由於今日係一個消息係證實，因此我恐怕呢個係暫時嘅高位。
因此如果是有貨的朋友，我會認為首先是可以去獲利先。獲利完之後呢，他可能會落返啲嚟㗎。但他可能落咗喎，他可能唔落㗎喎。咁即係呢，如果他真係可以守到起呢一位嘅話，他上面就望12.5到嘅可以。咁呢個完全係按照咩呢？按照就係你一個當為做一個嘅係之前啊，之前呢度呢個咁樣樣。嗱，呢個咁樣，呢個圓底升完之後上去咁樣嚟做。咁之但係12.5、9.8、8.6，咁呢度咧都係一般我哋要考量我哋嘅嘢。如果對我個人嚟講嘅話，我就會認為我唔會喺呢啲位度再追入去，反之咧就會出下貨。咁啊，因為點解咧？佢始終嘅市盈率都係17，息率咧係3厘到嘅啫。如果息率8厘，我又唔同啊。好似呢個中移動咁啊，廣汽係之前曾一時咧，好多人去呢個係追隨佢，因為汽車股啊嘛。咁亦都咧，朱蘭咧近日嘅資金咧就會係流出嘅，似乎係多少少啦。咁喺呢樣嘢嚟講，我哋睇翻下周線圖上面，佢由5蚊升到上去近10蚊，最近落翻嚟呢個嘅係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嗱。咁呢啲如果咁樣樣喺呢度搞住之後都唔升到上去，我係有個擔心嘅，就擔心佢會瀉翻落嚟啦。嗱，而家佢試緊咧，呢個係保利加通道嘅係下通軸嗰度到。咁下通軸嗰度點樣？就7.8，而家就7.9。咁我估計佢可能會跌穿嘅，佢大約係7.4度啦。7.4之後咧，就先再諗諗後向啦，啊，7.4度就諗諗後向啦。希望眼科唔好理佢大手成交與唔大手成交都好，通常呢啲比較少少於個大手成交嘅嘢嘅，因為咧都係比較成交比較稀疏。呢幾日咧冚唪唥都有呢個資金流出，除咗今日喺呢點入邊，喺呢個係呢個周線圖上面嘅，你見到佢揸頸。爆升咗之後，再嚟揸頸落翻嚟呢度，咁而家又開始揸頸啦。咁啊，揸頸入邊點咧？就稍微咧跌咗落嚟呢一度。咁跌咗落嚟呢度咧，我又覺得佢可能會喺呢啲地方度咧就做個整固，即係呢度呢個底。若然喺度做個底嘅話咧，咁佢可能上面咧就會再望係可以去係再喺呢度要調整啲，然後先再可以上翻去嘅。咁啊，市盈率好高噶，嚇息率咧即係0.3厘，呢個咧就係即係大家都係寄予佢一個厚望，之但係咧個股價咧就似乎咧唔係幾好表現啦。碧桂園服務呢個服務股公司嚟講咧，亦都係最近咧呢兩日開始有資金流入，咁我睇睇佢嘅價位啦。今日哇升咗上去好勁，周線圖嚇。就咁，咁升完之後呢棍咧喺呢度咧就做緊一個係十字星，呢個係整固嘅形態。咁由於佢係市盈率係到61倍，而息率得0.3嚟嘅，咁呢啲咧買嘅人咧都係博佢一個嘅係股價嘅啫。咁由於佢呢度揸頸爆上去，咁我估計佢咧係可能會係回翻少少少，然之後再跟住再湧上去。如果咁都湧唔到咧，咁就難講啦。喺日線圖上面咧，已經係直咁上去。不過呢一度咧，見得到係開始再冇力上升。嗱，呢點咧就瀉翻落嚟。咁如果瀉翻落嚟嘅話，一個可能嘅考慮就係你會再試翻落嚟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咁如果你試翻落嚟中軸嘅話咧，咁因為呢個亦都慢慢湧上去噶嘛。究竟去到幾多呢？咁我估計就唔會話去到而家呢度咁低嘅，因為呢度嘅地方就53蚊，咁會唔會一路咁樣湧上去？咁啊去到係呢啲位度，即係之前呢個係呢個嘢嘅底部，但係58蚊度咧，咁我唔知。不過呢個啊係作為咗個我哋做炒股嘅人咧，係有一個預期。因此如果有貨嘅朋友，你可能諗諗需唔需要放貨先啦。藍月亮一定有大手成交的，因為這隻呢多人買賣，即是這個呢
唔係足以好多嘅係啟發俾我哋。反之，我睇要資金嘅流入。過往嘅話咧，除咗有一日資金多之後咧，呢兩日嘅時間嘅資金流入都係比呢兩日咧係少嘅。咁喺呢點入邊咧，由於佢成交即係呢個上市日子少，日線圖上面咧睇唔到保利格通道，咁我只係用小時圖嚟睇。嗱，佢呢度出現咗一樣嘢啦，揸頸爆升，打橫行又再揸頸。嗱，咁跟住佢點做咧？佢可以係爆升，可以係爆升，咁即係亦都可以係點咧？係回下嘅。點解我講佢回下咧？因為你始終你睇翻下嗰個嘅係呢個嘅係資金嗰方面，你要睇你最近資金你入得多唔多？你入得多嘅，咁你就可以一升；唔係嘅話咧，我感覺到係可能你要回下嘅。最近喺呢一個小時入邊，資金嘅流入似乎係夠多嘅，係多過之前嗰啲。咁之後你睇睇呢度啲資金流入多咗啊，跟住咧又咁落翻嚟啦。咁所以資金流入嘅轉向係好重要。如果今日下晝嘅時鐘，佢嘅資金流入好似再咁樣一路排上去嘅咧，咁就另外唔同啦。佢會咁樣湧咗上去。不過由於你真真正正升幅已多，你依個上市嘅價位已經夠貴，喺呢點咧係需要有啲啲嘅係考量嘅。今日推介嗰只係1691 JS 環球生活。嗱，好處就係呢幾日都有資金流入。今日去到11點到，資金嘅流入咧已經比琴日嘅全日嘅差唔多80%。所以再跟住加埋下晝咧，應該今日資金流入咧係會多過琴日嘅。咁即使係資金流入點樣咧？好咯，啊呢度揸頸周線圖度佢揸頸爆咗上嚟，又係打橫行，然之後意圖爆升。嗱喺呢點入邊咧，我會咁睇嘅，睇翻個日線圖，突然之間爆升咗上去。嗱，記住呢幾樣嘢。呢度咧係大致上係18蚊，呢度18，呢度18，18、18、18、18過嚟呢度。即係我哋呢度咧，如果畫一條線平衡過去嘅話咧，呢個咧係個底位。如果呢度咧升穿咗18蚊呢度嘅位嘅話咧，上面唔講得少嘅，嚇去到見到12蚊嘅。不喺呢個升上之前，會唔會有一樣嘢係回落少少做個整固？然之後先再升咧，由於呢個咧佢突然之間爆升咁多，我就有少少戒心啦。我就希望佢咧，如果能夠落翻落嚟，去到16.8嘅話，就喺呢度咧就可以做吸納。咁然之後就指示咧就係16.5，用3毫子搏你上翻去17蚊，以至去到再高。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在目前，如果你而家睇呢度嘅話，兩個月嘅日線圖咧，你更加睇得清楚呢個啦。咁樣爆升嘅，你會唔會肯追入去咧？我自己本身就覺得係可以好嘅，不過有啲擔心。咁因此，我就會覺得喺呢度咧，寧可等佢回調再吸納啦。呢啲係一啲之前曾經介紹過嘅股票。咁就喺呢點呢啲朋友問嘅，咁就喺呢度咧一路都係大家可以去睇睇，揾翻有冇你自己想要嗰只，你對號入座。咁啊聯想咧以前都應該有介紹過嘅，唔記得咗去邊度啦。不過應該嗰陣時，呢度11月13號，今日啫喎嚇，咁所以就唔係啦。之前應該有講過嘅，好。咁就暫時今日係咁多，好多謝大家。